呢一間係位於恩納村嘅 Hyatt Regency Serengeti Island。其實呢一間酒店咧，唔係我哋第一次嚟住㗎。我哋睇下咧，同2018年比，佢有冇變到，會唔會一樣咁好咧？好啦，呢間 Hyatt Regency Serengeti Island 咧，其實我哋已經第2次住㗎啦。佢開幕2018年嗰時，我哋嚟即刻嚟住咧。同而家比較係老咗啲啦，但係我覺得佢 keep 得好好。譬如咧，你入到嚟咧，佢依度啲物料啊、啲牆啊，完全係冇花到。我覺得好 amazing 就係咧，係即係可能有少少位係崩咗，但係咧，喂大佬6年都可以 keep 到咁好，大家 compare 一下 Aquachita。佢過咗幾年到而家咩樣，你就知道咧，一間好好地做到 maintenance， 最初用料高級靚嘅酒店係確實唔同嘅。譬如呢個浴室啦，我仍然覺得佢好新咯。佢哋揀呢啲 ceramic tiles 咧係揀得好好咯，你仍然覺得佢好新。佢同我哋2018年睇嘅狀況咧，嗰個狀態我覺得係一模一樣。喂，大佬嗰啲白邊係冇黑啦，所以你見佢哋啲清潔係做得非常之好，真係我好佩服一樣嘢。2018年咧同2024年新酒店嘅 trend 一模一樣，高級酒店咧都係唔會有個星盤喺上邊，佢係凹落去。所以咧，其實咧，而家新酒店咧係走翻舊式傳統嘅豪華酒店嘅 set up 就係咁樣啦。不過咧，佢又冇2個俾我哋咯，佢得1個咯。咁但係我覺得 OK 夠用。只不過有一樣嘢我覺得好可惜嘅，點解佢哋呢啲酒店咧去到而家都係要俾呢一個收俾大家，而唔係俾人哋撳你要用幾多就幾多。呢啲揀咧，我好想話俾所有酒店嘅人聽。冇可能用得晒，你每一次淨係可能用表面嗰浸好少，第二日你就 check out 走。呢嚿嘢係超級唔環保，我決定係一定唔會掂佢，唔用佢。仲有咧，係啦，望落去好似好靚咁啦。呢啲 body towel 咧，我亦都想同呢位 management 講，呢個係超級唔好用，唔起泡，唔知做乜嘢嘅 ，end up 咧又用一次抌嘅係好唔環保。我覺得上邊啲人要睇睇佢哋用嘅物料啊，用嘅嘢係咪要改一改佢咧？咁嗱，繼續介紹啦，有個燙斗啦，同埋燙衫板啦，呢度係好明顯地有個位，可能係真係舊式酒店先會咁。我哋一見新嘅酒店咧，其實好少有啲咁嘅嘢，咁嘅 set up 咯。嗱，其實一入到嚟咧，亦都有個廁所喺呢度，闊闊落落啦。我最中意咩咧？就係側邊呢度有個平台俾大家可以擺手機。如果唔係咧，你睇下手機，你之後都唔知擺邊。你媽媽喺條褲同手機嗰個位嘅 pan 都好接近喎又。唔係我淺啲嘅，你真係識買。咦，好得意喎！佢個浴衣個 design。睡衣喎，浴衣喎呢個。係啊，浴衣。3對拖鞋啦，咁我哋3個人咁佢擺定晒。好啦，呢度冇開㗎，有喎。因為3個人佢擺一 set 喺上面，我覺得 OK 啊，幾靚啊！啲餐具。好雪櫃呢邊冇嘢嘅。嗱，傳統舊酒店咧就冇跟呢2年新開酒店嗰個 trend 咧，就係酒店會有一個 drink bar 或者甚至乎幾個位有 lounge 啊，有 lobby 啊，唔同地方會有 drink bar 俾你飲汽水啦，飲有酒精類飲品啦，啤酒嗰啲全部有。Hyatt 咧，拿巴嗰間冇，呢間Serengeti咧亦都冇，雪櫃亦都冇嘢俾你飲，係傳統嗰隻水。咁啊，茶啡。佢呢度咧咖啡機都係冇㗎，所以佢係冇特別跟 trend。呢度嘅 welcome drink 咧都係得門口嘅 jasmine tea 同埋一個 shiguasa juice，that's it。咁就係比較 minimum 嘅。好啦，嗱，2張床可以拼埋啦，然後我哋3個人，所以咧加多1張 spare bed 俾我哋嘅。唉，呢張床永遠都係覺得最嘥錢嘅，對我哋嚟講。Mia，你瞓呢度啦，今晚。唔係啊，呢度我哋就咁玩啫。咁你瞓邊啊？點解啊？咪整到我哋窄晒咯！咁大窄晒你本嚟呢個係係啊係啊，咁你瞓嘅話，我哋認肥。窄啫，我唔窄啊。你都唔 considerate 嘅。罰你瞓呢度今晚。呢張床係貨你㗎。唔使。咁你日沙書咁可以瞓呢度，你唔日沙書嘅話就罰你瞓呢度。好。多謝。我夜色先瞓我就。我其實咧，
呢間房同我哋2018年住最大嘅唔同係乜呢？嗰次我哋係為雜誌開箱，所以咧佢哋俾嗰間房咧係好景啲嘅，係向住靚嗰邊嘅海。我哋今次咧係已經係 book 咗呢間酒店嘅今日最平嗰間，其實所謂最平嗰間咧都係講緊3萬幾。梗唔係啦，幾多啊？今晚酒店連埋早餐8萬啊！嚇！到冬天嘅時候都要6萬啊！但係冇泳池，乜都冇啊，淨得房咋。好貴喎呢間！你喺9月份俾咗8萬幾英，你望嘅都係冇咁靚嗰邊嘅海。你可想而知靚啲嗰邊要幾多錢呢？但係我哋唔住過咧，大家都唔知道。你俾8萬英，個景都唔係最靚嘅。咁所以咧，嗱價錢嗰度咧，大家可以自己考究啦。嗱未瞓啦，今晚。早餐又未食，因為18年嗰陣嘅早餐啦，同而家嘅早餐係點咧？有冇改到咧？咁我哋都唔知，咁所以咧要食埋個早餐先至可以評論。喂，呢8萬值唔值咧？其實冬天同埋夏天咧，呢一間酒店房嘅價錢大概相差20到30%。咁個 difference 就係你用到個泳池定係用唔到咁解。同埋咧冬天咧佢個沙灘嗰兩個咧都係唔開嘅，咁所以係呢啲 facility 冇得用，所以咧就減咗個20%啦，你當。咁我哋俾得呢個價錢咁貴，就梗係快啲衝落去用咗先啦。咩啊？快啲衝落去！換晒衫啊！哇，咁大嘅，行極都唔到。嗰邊樂觀，你行邊度先啊？佢指辣根同埋個 beach 喺依度咯，好曬啲山，變咗你行，有冇搞錯啊？喺度嗱，作為一個住客咧，就覺得呢度啲山係好差。佢指咗出嚟叫話辣根同 beach 行嗰邊啦，點解知原來係要咁樣兜？我哋行咗一大段路係好冤枉，唔出去一邊。佢嘅 sign 係要 improve 嘅。呢個好似我哋上次有嚟過，不過落唔到水啫嘛。呢度咧有3個泳池，一個咧喺室內，嘅室內嗰度咧有一個係按摩池嚟嘅，然後咧就係後邊高少少個位咧又係 infinity pool， 跟住咧就係依個好藍色依個係叫 lagoon 嘅一個鹹水泳池。呢3個泳池之外咧喺嗰度有 beach 有分開兩邊嘅喎。佢應該兩邊都可以玩。如果天氣凍嗰日咧，大家可以喺室內嗰個泳池嗰度咧用嗰個按摩池。今日咧其實都幾大風，可能呢度浸一陣咧上水咧都會覺得凍㗎啦。呢一間酒店咧係位於萬座毛呢個 area， 呢度叫做奈良門，奈良門即係舍拉格奇咁樣。喺佢隔離咧就其實係我哋咧做潛水成日會上船嘅一個碼頭嚟㗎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住呢一間酒店咧，可以嚟揾我哋清潛玩Fun Dive持證潛水。你咧過去隔離萬座毛個碼頭係超近㗎。沖繩咧有幾個潛水點咧係非常之受歡迎嘅，除咗清洞啦同埋慶良間呢一啲之外咧，就係呢個萬座毛呢個位置啦。點解咧？你係有持證嘅話咧，你連續潛2、3日都唔會悶。佢有10幾個潛點可以去㗎。如果大家hold 住個 AOW 有30潛以上咧，記得揾我哋清潛去玩 Fun Dive。萬座毛嘅 Dream Hall 咧真係好靚㗎，蘇浩兒咧都跟我哋清潛去過 Fun Dive 㗎，大家可以咧睇下呢條片。其中一樣嘢我哋覺得呢個房租點解咁貴咧，就係呢度個泳池超級乾淨啊！大家睇下啲水幾清澈，啲水清澈到咧，其實佢個透明度可以講透明度咧，同下咧 Halekulani 有得比，係同埋仲有成個 set up 咧。嗱呢間咧係比下咧 Halekulani 開早幾年嘅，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咧好有 déjà vu 嘅感覺。佢同埋下 Halekulani 個 set up 咧，泳池嘅 set up 真係超似，只不過大家望出去個海係唔同。而坦白講，呢個海係靚啲，因為喺個萬座毛出邊個海，你覺得好宏偉啊，好靚咁樣。嗰邊係一個好似淺灘，咁啊依度我係覺得靚啲嘅。但Halekulani咧就成座嘢大啲嘅，嗰個 scale 係大啲，但係係好似真係勁似成個 set up。
然後啲錢係去咗泳池度。咁啊，啲錢係用得值嘅，去到呢一個位，暫時覺得啦。但你起碼咧喺泳池度玩嗰陣時，你唔需要擔心泳池水污糟呢一樣嘢咧，已經係一個非常非常高級嘅享受啊！我覺得喺沖繩嘅 resort hotel 嚟講咧，泳池水嘅質素超級係一個你揀酒店嘅指標。我哋頭先介紹泳池嗰陣時，仲未知道，行過就知啦。原來咧喺室外都有好似咁樣嘅按摩池，咁啊上面有啲樹遮住啦，有少少落雨唔緊要啦，係有2個係暖粒粒嘅，好舒服。哇！呢度咧真係好舒服。我呢度仲可以咧望住個日落個位㗎。我可以睇電話，媽媽話。係啊，仲可以喺度匿埋睇手機添。佢玩好廣眾咧，真係落大雨咧，我哋已經有啲樹葉啊，唔係好驚，仍然係好爽嘅。酒店咧有好多間餐廳嘅，但係咧我哋已經有安排咗㗎啦，所以咧今日我哋係出街食嘅。好啦 ，Hyatt Regency 舍得格奇呢個早餐好唔好食呢？我就覺得冇驚喜啦。可能咧，我哋食得好多 resort 酒店嘅早餐咧，覺得佢一個標準早餐啦。但係起碼佢標準得嚟咧，個 quality 係高嘅。排隊可以叫整 omelette 啦，然後呢度有 egg benedict 啦，都係即整㗎啦。然後佢係有煎牛扒、薄牛扒啦。跟住有好多沖繩料理可以俾大家試嘅。呢間酒店佢注唔注重早餐？喺嗰啲沙律嗰啲菜度都好睇到。佢呢度啲菜咧係超級新鮮嘅，佢咧仲要係 mix 到好靚啊，令你好想夾多啲嘢感覺啦。整體感覺係普通啦。咁可能我哋食過更好嘅，例如 Southwest Grand Hotel 嘅早餐真係超班啦。甚至乎譬如殘波酒店嘅 Grand Mercure， 可能係講緊4000 yen 嘅左右一個人，佢嘅款式係多過呢度可能2倍嘅。你話用個價錢嚟諗嘅話咧，呢度個早餐係我自己覺得太貴咯。調翻轉你用個價錢嚟諗咧，會覺得少少失望嘅。剩翻我哋再晏啲再講。呢一間咧係設計得好靚嘅酒店，無論佢個外形啦、燈光啦、佢裡面嘅裝修啦、房間嘅設計啊、用料咧，都俾你感覺係好有氣派㗎。尤其是咧入嚟酒店嗰條路，同埋佢夜晚嗰個泳池，真係覺得好靚。正如我哋之前所講啦，我哋今次咧唔係第一次住㗎啦。2018年佢開幕嗰陣時咧，我哋為香港有一個旅遊嘅雜誌嚟做採訪先住過。嗰陣咧對呢間酒店嘅印象係非常之好，尤其是佢個早餐嗰陣時覺得真係超級好食㗎。嗱，上次咧就係酒店 sponsor 嘅，所以咧感覺好唔同。今次咧我哋係自費清潛揞錢出嚟咧去做呢個酒店開箱㗎，所以咧我哋係完全用一個住客嘅感覺去話翻俾大家聽，我哋係點樣去評論啦？因為始終自己俾錢啊嘛，咁梗係緊張啲嘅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坦白講，今次咧個感覺係有啲唔同噶啦，唔係話間酒店差咗，係而家咧外邊已經開咗好多唔同嘅更加高級或者做得更好嘅酒店啦。咁我哋簡單講一講沖繩嘅酒店發展先啦。其實咧2018年真係一個轉捩點嚟嘅，當時咧開咗好多嘅豪華酒店，包括呢一間 Hyatt Regency Saregaki Island。嗰陣時仲開咗咩咧？就係 Hiramatsu， 就係今年攞咗米芝蓮一條鎖匙。然後佢之後嗰年2019年就開咗Halekulani呢一間夏威夷嘅高級酒店，而家係攞咗米芝蓮嘅2條鎖匙嘅。咁當時咧其實仲有啲豪華酒店，例如 Ata Terrace 啦、Ritz-Carlton 啦，但係咧其實佢哋都仲更加之前，即係舊啲，已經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大家如果有興趣睇酒店開箱咧，可以睇下我哋呢一啲片啦。所以咧到2018年咧 Hyatt Regency 開喺呢一個奈良環島嗰陣時咧，爹哋咧就非常之想住。始終 Hyatt 咧係一間可以維持到高質素嘅酒店啊嘛。順便講俾大家聽，可能好多人都唔知，本來呢一個島仔上邊咧唔係起 Hyatt 嘅，係起
好多人都識嘅迪士尼酒店㗎。但係後尾咧拍板嗰陣時咧，拍板咗 Hyatt， 就所以係有而家呢一間酒店存在啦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喺個島仔上面有一條咁樣小橋咁樣屈過嚟，然之後一個好似城堡咁嘅酒店咧，其實真係幾靚。不過可能咧個地細得滯，有機會迪士尼覺得唔夠用都未定。如果咧佢喺出邊嗰條橋咧，俾大家坐個馬車入嚟啦，而家係我哋坐 cart， 即係好似 golf cart 咁。如果佢安排到咧，好似咧公主嗰啲馬車扮馬車嗰啲咁嘅 cart 入嚟，我諗係超級夢幻嘅。但係我覺得嗰個價錢咧一晚應該好貴，10幾萬一晚未遲。就應該你坐火車先得㗎，你馬車扯死隻馬。唔係，佢前面 engine， 只不過佢可能會整一個南瓜樣後邊嗰度俾你坐上去咁樣過下癮嘅啫，大佬。佢真係俾隻馬你咩？其實第一次住嗰陣時咧，感覺已經非常之好，但係咧當時好遺憾地咧，佢個泳池係未開㗎。嗱，咁爹爹咧成日嚟萬座毛潛水嗰陣時咧，都會見到呢一間酒店，都會好恨上嚟。今次咧我哋帶埋 Mia 嚟試住啦。我哋 book 呢間酒店嗰陣時係 last minute deal 嚟嘅，而且咧係酒店最平嘅房，但係仍然咧都係比你喺 Google Map 開咗之後咧，同區咧可能係頭幾位貴嘅酒店嚟㗎，所以真係唔平。坦白講，呢間酒店真係唔平㗎。不過咁樣房間咧雖然已經有6年歷史，但係咧 keep 得真係非常之好，係真係有少少木位崩咗之外咧，其餘地方好乾淨啦，大部分都係完好無缺，即係我哋覺得清潔又做得好啦。可能係最初用料好，所以其實崩嘅位6年嚟講咧，真係崩得好少㗎啦，算係。間房咧個冷氣係好夠凍嘅 ，internet 咧穩定啦。其實成棟酒店範圍咧 internet 都好少斷啊，都幾好㗎。不過呢間房咧夜晚咧確實係暗啲。其實我係喺個床嗰度坐喺度睇 iPhone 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好暗㗎。不過咧房間嘅設計嚟講咧，我哋都幾滿意㗎啦。床咧都係好瞓嘅，所有嗰啲浴室啊、洗手位啊都好滿意嘅。咁咧，但係對我嚟講，重點咧就係喺個泳池嗰度啦。佢咧泳池一層一層嗰個設計咧，真係靚。佢日頭睇靚啦，夜晚睇係仲靚。最緊要係乜嘢？泳池水真係超級乾淨，係真係好 appreciate 呢樣嘢。你住得多酒店，你就會知道有好多酒店泳池咧係 keep 唔到佢泳池嘅水質嘅。呢度咧能見度係非常之高，真係咧好似你啱開水嗰啲咁樣嘅水質係好好，變咗你會好放心喺度玩水，你都好放心俾小朋友喺呢個泳池度玩水，浸個頭落去，你唔覺得會食咗好多細菌咯。泳池仲有一樣嘢咧，非常之 impress 我哋嘅，就係佢哋啲救生員咧係非常之 alert 㗎，佢哋係會一路一眼關七啦，交更交得好密。我諗係去 make sure 咧，佢哋唔會喺嗰個崗位度瞌眼瞓。你睇得太耐咧，你睇慣咗就好多以為冇事啊嘛。我覺得呢一個 system 非常之好。然後咧，佢哋咧行過咧係會幫手，可能有啲凳已經冇用啦，佢就幫手咧再扶翻啲嗰啲椅背啊，整翻正啊，一路行一路執拾啊，睇人啊，即係好 pro 之餘咧，係亦都連救生員都有 hospitality 嘅感覺喺度。我哋覺得真係非常非常之好，令你覺得係安全之餘啦，嗰個服務係令你係非常覺得係好細心貼心。酒店嘅泳池咧，淨係開3月去到11月嘅啫。嗱，唔開泳池嗰啲月份咧，房價確實係平好多嘅。我真係好欣賞佢咧，旁邊嗰個室外嘅按摩池好正，上面有啲樹葉咧遮住，嗰度超 hea 爆。早餐係我哋之前住呢間酒店咧係最深刻嘅一部分嚟㗎。今次咧就其實有少少失望，點解咧？佢係同6年前相比咧係冇乜變化㗎，即係意味咧佢係已經比其他嘅同類高級酒店咧追過咗㗎啦。我覺得咧酒店咧係需要加入新元素，就算你係一間傳統嘅酒店都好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啲客會開始覺得唔好玩。即係好似我哋清潛咁，我哋今年咧都會加入新意思，喺你玩 fun dive 即係持證潛水嗰陣時咧，係可以租水中推進器。呢一個超級好玩嘅嘢，咁咧大家咧可以落到，就算係同一個潛點都好，你會有新感覺、新玩法。咁每次嚟到咧都有少少唔同啊嘛，咁樣先至好玩噶嘛。
嗱，如果大家問我哋咧，呢間酒店會唔會再想住多一次呢？坦白講咧，就未必會啦，因為咧而家好多出邊嘅酒店咧已經追過咗呢一種嘅配套啦，或者係服務可能已經係差唔多啦，咁所以已經有好多第二啲選擇可以揀㗎啦。呢個區咧，如果咧為咗小朋友玩泳池啦，咁我哋可能會揀 Grand Mercure 啦，佢個早餐咧係佢個 menu 係大過呢度2倍。如果你係想二人世界嘅，我哋會揀 Twin Line 啦，又或者豪華啲嘅就 Atta Terrace 啦。如果係話想間房好舒服、光猛又好靚好大咧，咁我哋會揀 Monterey 啦。個 Monterey 真係諗落都好正，佢嗰個室外嗰個溫水嗰個 Infinity Pool 仔啦，然後其實佢仲有個夏天嘅 Ocean Park 仔嘅，Ocean Park 啦，即係總之係玩水位啦。Monterey 其實成個配套咧 average 都幾高，係個早餐唔得啫，但你間房真係好舒服、光猛大。咁即係咁，呢度附近咧有好多酒店，而且陸陸續續會繼續有新酒店起出嚟，所以咧我哋要懷緬一下，今次可能係最後一次住呢間酒店。不過就咁嘅，如果大家追求嘅咧係 Hyatt 嘅高級感覺啦、服務啦，呢度係完全俾到你。佢係同拿霸嗰間 Hyatt Regency 咧，俾你嘅嗰啲員工 training 咧係一樣嘅，係仍然係服務好好啦，笑容滿面啊咁樣。如果係呢一啲服務咧，Hyatt 咧就唔會令你失望嘅。所以你未嚟過沖繩住嘅，但係你又唔想有啲 unpleasant surprise 嘅話咧，Hyatt 咧就唔會令你失望，因為佢喺服務方面咧係你一定會滿意嘅。呢條唔係佢哋嘅廣告嚟嘅，但係我哋真係覺得佢嘅服務咧係做得非常之到位咯。呢個位真係咧，好似嗰啲 front row 啊！呢個位真係好正啊！呢個 front row 啊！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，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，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！